極醜惡，唔衝燈，老屈你爆粗，覺得自己高高在上咁樣。我係一個官，你哋只係一個普通嘅市民。我嗌你做嘅嘢雖然係唔合理，雖然係叫你過一盞燈，但係你都唔去聽我講，所以佢就覺得好唔服我皮，佢就覺得好唔高興。錦哥係因為一份對公義嘅堅持，結果被官司困擾咗足足2年啊！喺呢個2008年嘅11月19號夜晚大約10點半左右，我係嗰陣時係揸緊夜間的士嘅，就喺呢一度就係呢個窩打老道砵蘭街，就喺呢一度附近咧就上咗2個男人啦，年紀咧就大約係2個都係20零30歲度啦。深水埗警署啊，唔該。咁啊轉彎出嚟呢個塘尾道，就嚟到塘尾道近亞皆老街呢一個燈位。咁當時嗰個紅綠燈咧係由綠燈轉黃燈，衝街衝街！咁我就望一望個倒後鏡，咁我就冇出聲。你咩態度啊？我嗌你過埋嘛，你聽唔到咩？咁我話你話過啊過啊，你嗰啲一度係大陸啊，令到佢好唔開心。咁佢就即刻好大聲咁同我講：你收聲！錦哥諗都冇諗到，後面嗰2個其實係休班警嚟㗎。喺呢個喺亞皆老街轉咗燈咁啊，咁我喺塘尾道繼續去啦，向住深水埗差館個方向去啦。差唔多近呢個太子道啊、塘尾道嘅時候咧，咁先頭我講叫我過埋燈嗰個男士同我講：咦，點解你冇呢個的士司機證咧？你係咪的士司機嚟㗎？咁我就冇出聲，我就冇理佢。跟住佢就同我講：我係差人，而家問你有冇的士證？咁我聽到佢話差人，咁我話好啊，咁我將架車停埋一邊啦。咁你俾個差人證我睇啊。佢話唔使，直去。咁我就停咗喺呢間度咯。我就話係咪喺呢度落？佢話如果你想我喺度落咧，咁你就認衰咯。喂，919啊，呢度懷疑有的士司機冇證啊。佢報咗警之後嗰15分鐘都冇差人嚟，咁跟住我就去報警，佢又唔落車，又唔俾錢，同埋仲有一個咧係自稱差人，好快就有6個警員到嗰場啦。最後對方俾錢走人，但錦哥覺得對方態度好有問題，當場就投訴啦。但1個月後，警方回覆投訴唔成立，仲俾佢哋告翻轉頭添。原來2個休班警懷疑夾口供屈錦哥爆粗。本身錦哥俾800蚊罰款，食咗隻死貓就冇事噶啦，但為咗還自己清白，決定上庭。終於裁判官覺得2個休班警口供有出入，判錦哥無罪，不過堂費同律師費就使咗成5萬蚊啦。咁但係點解你唔考慮法官個建議呢？因為我冇做過，咁唔係現實，我都覺得好難認，所以我認唔到。雖然認咗之後呢，都係發展。砌人生豬肉嘅休班警唔單止冇事，其中一個仲升埋督察添。錦哥會繼續向律政司投訴。到今時今日個香港會有啲咁嘅嘢。